大家好，都識咗好耐啊。係啦，我叫 Wilson，係 Wilson Audio Lab 嘅創辦人啦，咁亦都係設計師，亦都係生產嘅。咁我哋個設計嗰個嘅概念咧，就希望可以就翻香港人嘅環境嗰個嘅居住啦，咁就可以有一啲好嘅線材，咁啊俾大家享受。咁我哋咧就主要咧都係買純銀或者鍍銀線為主嘅，咁當中會有唔同嘅系列。咁我哋有旗艦啦，呢啲方心純銀系列，咁啊可以令到啲聲咧好完美咁樣呈現到俾大家，既有銀嘅分析力，亦都會有本身銅嘅嗰種衝擊力喺度嘅。咁啊會有唔同嘅產品啦。咁我哋順住落咧就會有5週年啦，有 Legend 嘅純銀，再加銅鍍銀嘅系列啦。咁啊每一個系列咧都會有電線、信號線、喇叭線咁樣嘅，亦都會有一啲淨係純嗰個嘅鍍銀嘅 reference 啦，亦都會有 Fantasy。咁我哋而家展場優惠咧就做緊一個2米嘅 Cat8 Fantasy 2嘅 lens 線，咁呢個只係會場價嘅200蚊，咁啊非常之吸引啦，即係好似普通嘅電腦網線一樣咁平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都有好多啲可以 custom 嘅線材嘅，咁只要有任何嘅需要咧，都可以揾我哋幫手。